國嘅感恩節唔同啦。咁香港人咧多數都係跟從美國嗰邊嘅感恩節。咁喺加拿大嘅感恩節咧就係每逢10月嘅第2個禮拜一嚟到係紀念嘅。咁其實講最早嘅咧，其實係喺1579年嘅。咁係有英國人啦嚟到去加拿大嘅紐芬蘭嗰邊咧，就係東岸嗰邊啦嚇。感謝神平安到達，令到佢成個艦隊咧，本來15條船㗎嚟到咁有一隻船沉咗啦，佢哋感恩嘅就係可以救翻啲人啊，然後就平安咁樣到達咗即係北美洲呢個地方嘅。喺嗰度，佢哋既然係平安到達啦，即係可以登陸啦，咁咧就獻上一個崇拜，然後喺當中咧就有個主餐禮咁樣。咁嚟到紀念嘅1579年開始嘅。美國嗰個感恩咧就係咁樣，就1620年嗰邊開始啦。所以講早咧就加拿大早一啲嘅，但係加拿大嗰個感恩節咧就奇奇怪怪嘅。點解咧？就佢有時就係紀念係戰勝咗喺北美洲入邊打仗打贏咗咁樣，嚟到係感謝神。亦都有因為可能係英國皇帝嗰時當時嗰個太子王儲佢病患病好咗咯咁樣，嚟到感謝神。將落之後嗰個王儲就成為咗係愛德華七世英皇愛德華七世咁樣，嚟到係去感謝神。之後每年就唔係時時都有嘅。後尾到咗今時今日咧就各色其色啦。總言之，自己有嘢感恩嘅就感恩，一家人聚埋一齊亦都係去感謝神。呢邊嘅紀念咧活動就打場波咁樣嚟到特別嘅喺感恩節嗰一日嚟打一場波，打場足球賽咁樣嚟到係去感謝神又有嘅。所以係到咗我哋紀念感恩節嘅時候，係有一日嘅假期，然後咧就大家都去感謝神。個家庭都係一齊去感謝神。而剛才我哋詩篇第111篇咧，係一首大讚美詩啦。因為一開頭就有個你們都來讚美耶和華咁樣啊。嗰句如果新版嘅就哈利路亞咁樣。哈利路亞咧其實嘅譯法咧就應該就係你們要讚美耶和華嘅。所以但係我哋拎咗嚟，你們要讚美耶和華，拎嚟就咁當係一個讚美嘅詞語好奇怪嘅。嚟到係去讚美神，但係亦都係一首感恩嘅詩嚟嘅。係原本咧佢總共有10節啦，係我哋話係一首字母詩即係每一節入邊咧包含咗希伯來文嘅22個字母。每一節因為佢10節啦，頭嗰8節咧每一節咧包含咗2個字母嘅，係順住次序咁嚟到編排嘅。你見到我哋每一個停頓咧，就係有一個係字母喺度開頭㗎啦。所以頭嗰8節咧就有2個字母8、2、1、16。跟住第9、第10節咧就有3個字母嘅，每節都加埋就22個字母。用一首咁嘅詩篇嚟到讚美神而且咧就係一到第5節咧就開始叫大家一齊嚟到去讚美神。讚美神啲乜嘢啊？就係述翻神昔日嘅恩典係講點樣帶領以色列人係離開埃及去到西乃山，以色列人係點樣去拜金牛犢。嚟到係得罪咗神，神就好嬲啦，係嘛？因為摩西上去山上面攞個法版落嚟，見到佢哋係咁樣拜緊金牛犢，忘記咗神嘅約。但係神點樣啊？神就赦免佢哋就喺出埃及記34章嗰度，神就去講就係神係有恩典有憐憫嘅嗰一位神。所以呢度咧第4節嗰度咧就係記述啦，就係耶和華有恩惠有憐憫，因為呢句説話係神自己講嘅，係神自己講，佢哋赦免佢哋，與佢哋同行係嘛？並且一路行嘅時候，當佢哋話嗌冇嘢食冇水飲嘅時候，神點俾泉水佢哋去飲。
亦都係佢冇嘢食冇肉食喎，咁神亦都賜下鵪鶉係嘛，俾佢哋食，亦都有嗎哪俾佢哋食。完全嘅就係我哋可以講話都唔使耕種嘅，唔使去打獵嘅係嘛，根本就已經有嘢食。所以係神係永遠咁紀念佢嘅約啊。咁就係呢個就係佢紀念神嘅恩典。呢個約亦都好可能咧，就係神紀念緊亞伯拉罕嘅約，亦都係紀念神嘅西乃山嘅約。我哋都係保護呢班咁嘅以色列人。咁所以我哋話一個約係因為神係昔在、今在、永在嘅，所以呢個約亦都係永遠都唔會改變，因為都同一樣嗰個神係人自己改變咗啫，係嘛？人得罪咗神人自己毀約，但係神冇毀約，知唔知人按翻個約嚟到去做嘅時候，神就去繼續嘅嚟到係去紀念佢，繼續嘅保護人啊。所以詩人咧就以詩歌嚟記述嚟感謝神昔日嘅恩典，整個事情。而我哋今時今日啦，有啲乜嘢事情要去感謝神呢？我哋可以回想一下嘅。我哋昔日點解會信耶穌咧？我哋點解會信耶穌咧？當中係啲咩嘢，或者係有啲咩故事喺我哋身上發生，叫我哋相信嘅？而今日嘅經文咧就係喺馬可福音15章1到15節嘅，係講述大祭司、祭司長、長老同埋律法教師啦，整個猶太人嘅公議會或者我哋話公會啦以及係耶路撒冷嘅群眾成班猶太人，佢點都唔肯接受耶穌係基督或者耶穌係彌賽亞，耶穌係主然後甚至係將耶穌係交俾當時嘅羅馬嘅管治者即係本丟彼拉多啦，即係當時佢係猶太嘅行省嘅省長或者係叫巡撫咁嚟交俾佢嚟殺害耶穌嘅。點解佢哋要咁樣做，要釘死耶穌咧？即係釘耶穌喺十字架上邊咧？今日我哋嘅講題就係話把他釘十字架。咁我哋一齊去睇下經文，然後就思考下入邊當中嘅我哋知道嘅原因。請聽我讀出馬可福音第15章1到15節。一到早晨，祭司長和長老、律法教師及全公議會的人商議之後，就把耶穌綁起來，帶去交給彼拉多。彼拉多問他：你是猶太人的王嗎？耶穌回答：是你說的。祭司長指控了耶穌許多的事。彼拉多又問他說：你什麼也不回答嗎？你看，他們控告你的事不少啊。耶穌還是什麼也不回答，使彼拉多感到驚奇。每逢這節期，彼拉多都會按照群眾的要求，給他們釋放一個囚犯。當時有一個人叫巴拉巴，和作亂的人囚禁在一起。那些作亂的人在動亂中曾殺過人。群眾上去，開始要求彼拉多按一向的做法給他們辦理。彼拉多對他們說：你們願意我給你們釋放猶太人的王嗎？他知道祭司長是因為嫉妒才把耶穌交給他。可是祭司長煽動群眾，寧願要彼拉多給他們釋放巴拉巴。彼拉多又對他們說：那麼你們又稱為猶太人的王的那個人，你們想我怎樣處置呢？他們喊叫說：把他釘十字架！彼拉多對他們說：他到底做了什麼惡事呢？他們卻越發喊叫：把他釘十字架！彼拉多想要討好群眾，就給他們釋放了巴拉巴，把耶穌鞭打了，然後把他交給人釘十字架。唔該晒。
上星期咧，我哋都講述咗耶穌咁俾大祭司去審訊嘅。咁啊，首先我哋睇下呢班咁嘅猶太人嘅領袖啊，祭司長、大祭司係長老同埋啲律法教師係嘛，成班猶太人嘅領袖。佢哋喺話，如果我哋記得嘅就喺馬可福音14章啦，咁去講述佢哋嘅審訊過程嘅。佢成班人咧就係要去揾個藉口嚟到係去殺害耶穌啊！但係嗰啲見證人咧就夾唔到口供，冇辦法啦。咁啊，到大祭司佢自己親自去問耶穌，問佢係唔係嗰個受稱頌者嘅兒子基督？咁就喺14章61到62節嗰度啦。耶穌就承認回答嘅，佢話：我是，你們要看見人子坐在大能者的右邊。大家見到嘅係咁係嘛？並駕着天上的雲彩來到。咁大祭司啊，隨即就係撕破自己嘅衣服啊！咁我哋如果俗啲嘅講法咧，就係發爛渣。發爛渣佢即係發爛，其實原本個字係發爛，即係咁啊！忽然間就爆發出嚟。佢撕破自己件衫嚟到講。佢話：難道我們還需要證人嗎？因為佢啲證人夾唔到口供，而家耶穌咁嘢講嘢喎。係嘛？本來耶穌完全唔回答佢哋嘅問題，咁而家就講嘢，咁就講啦。佢話：你們都聽見這褻瀆的話了，你們認為怎樣？經文就話：他們全都判定耶穌應該被處死。佢哋認為咁樣啦，但係按當時嘅羅馬法律咧，咁佢哋處死人咧都係要經過羅馬嘅官長，佢能夠係定案嘅。要咁樣先至可以將個雖然話犯咗宗教罪嘅人咁你要將佢釘死，即係將佢判處死刑啦。咁你講咗佢哋唔可以釘死耶穌嘅，但係佢哋點啊？所以呢啲經文所講嘅啦，佢哋即係冇揾唔到理由啦。總言之，耶穌話佢自己係嗰個神嘅兒子。耶穌咁又係神嘅兒子基督咁樣，就係啦，佢當佢係啦咁樣，話佢係褻瀆啦咁樣，咁嘅情況嘅。所以呢度經文第1節咧就話佢一到早晨咧就將耶穌綁咗交俾彼拉多，俾彼拉多去審訊。但係好有趣嘅，我哋見得到成班人點解要咁樣做？要佢話俾彼拉多問耶穌第2節，佢話：你係猶太人嘅王嗎？即係話同剛才我哋講話佢喺之前嘅14章嗰度嗰個審訊嘅對話入邊都冇講過呢樣嘢嘅喎，冇講過呢樣嘢。但係佢哋點啊？佢哋想殺耶穌，就將佢交俾彼拉多，將俾彼拉多，因為等彼拉多嚟到殺佢，等彼拉多嚟到殺佢。點解啊？咁樣點解要借刀殺人呢？原來佢哋就係唔想俾啲血沾污咗自己嘅手，因為就算耶穌死咗啦，咁佢如果要處理個屍體嘅時候咧，呢班祭司咧佢都係唔可以叫做係被看為不潔嘅。掂到血又不潔咁去處理個屍體嘅時候，亦都係不潔淨。不潔淨點話？因為明天即係逾越節嘅時候，佢哋有好神聖嘅任務要做噶嘛，就係要過逾越節㗎嘛。咁呢班係被唔能夠擔當一個咁嘅係處死耶穌嘅任務，就唯有交俾彼拉多，就諗辦法等彼拉多嚟到處死佢。於是乎咁點啊？呢班咁嘅聖人咧，原本係按照話係按照宗教嘅條例咧，可以係做嚟到殺害耶穌嘅。咁但係因為怕自己做唔到聖職呢班聖人做唔到聖職，就於是交俾彼拉多嚟做。而彼拉多係點樣啊？彼拉多就開始就審問耶穌，審問耶穌。我哋知得到佢哋完全都唔能夠接受耶穌即係呢班咁嘅聖人完全都唔能夠接受耶穌係基督嘅。咁而基督本身咧就係有個意思嘅就係一個大衛嘅子孫嚟到，係帶領住對於猶太人嚟講係大衛嘅子孫帶領住猶太人嚟到復興
猶大國或者叫以色列國嘅，係猶太人嘅拯救者嚟嘅，因為拯救佢哋脫離俾外族嘅統治咁樣嘅情況。而對於當時嘅猶太人嚟講咧，佢哋冇辦法接受耶穌係基督嘅，佢好可能係因為我哋話自私咯，唔係因為耶穌係大衛嘅子孫啦，好啦，佢係要嚟拯救猶太人，但係耶穌卻係點啊？喺啲罪人當中同啲稅吏去打交道，係嘛？甚至外邦人耶穌都接觸同埋拯救佢哋，去幫助佢哋，去幫助佢哋。所以我哋話上個星期都講咗，應該唔係下個遲下會講嘅，喺路加福音嗰度講，即係話佢係會接觸到一啲外邦人嚟到係赦免佢哋嘅罪，叫佢哋嘅信啊！即係如果睇路加福音係17章嗰度就講到佢喺醫治嘅大麻風嘅人係嘛？嗰個只有一個大麻風嘅康復者，原來係外邦人嚟嘅，翻嚟去感謝耶穌，感謝神，讚美神，感謝耶穌即係會咁樣情況。耶穌就係接觸呢啲外邦人。對於猶太人嚟呢班猶太人嚟講，佢冇可能嘅。呢個係神係猶太人嘅神，佢淨係會係拯救猶太人嘅唔關外邦人事嘅。所以呢個係一種好自私嘅諗法嚟。而第二樣咧就係有着數啊嘛，因為彌賽亞係榮耀嘅君王但係耶穌係點樣啊？只係一個木匠嘅兒子喎，係嘛？仲喺加利利嗰邊嘅喎，一個木匠嘅兒子喎。佢唔係生喺帝王嘅家庭入邊，亦都唔係摩西咁樣喺皇室嗰度長大嘅喎。咁淨係常常嘅嚟到係去講天國嘅福音，係咪講天國點樣美好？對於佢哋現世嚟講，好似冇乜着數喎，冇乜着數，只係去醫病趕鬼啫喎，唔會話俾大家有咩生意興隆或者係大家事事順利，唔係咁樣喎。耶穌所宣講嘅係咁嘅情況對於佢哋嚟講係冇着數嘅，全部冇着數嘅，甚至係點樣啊？除咗冇着數之餘，仲係第三樣就係話有損失。有損失。耶穌同埋呢班門徒，佢嘅門徒咧係時時都唔守猶太人佢哋當時嘅傳統規條嘅甚至喺安息日裏面喺會堂嗰度醫病趕鬼，令到當時嘅啲猶太嘅主持人係嘛嗰啲我哋話嗰啲咁嘅長老嗰啲咁嘅有權勢嘅人，全部都冇晒面子，因為嗰啲嘢都可以喺會堂發生，但係耶穌就竟然可以處理到喎而且甚至係耶穌都係門徒仔安息日嚟到係切麥穗嚟食係嘛？咁甚至耶穌上耶路撒冷嘅時候，佢要潔淨聖殿，係咪阻住其他人揾食？即係話冇着數之餘，甚至係阻住大家揾食喎，係咪呢種情況？咁佢哋覺得係好褻瀆嘅，即係對祭司佢哋呢啲咁樣嘅係話事人好唔俾面，亦都喺聖殿嗰度做啲咁嘅事情，阻住大家去做嘢，阻住大家敬拜。佢覺得咁係敬拜嘅，喺度做生意嗰樣亦都係敬拜嘅咁樣耶穌阻住晒咧，係一種褻瀆嘅行為嚟，而甚至係正如比拉多所講嘅第10節經文，耶穌能夠係吸引到群眾喺四方八面咁嚟到跟從佢，聽耶穌講嘅道，而且佢嘅道咧，卻唔係律法教師所教導嘅。佢唔係法利賽人所行嗰堆但係耶穌嘅號召力咧，係令到人令到呢一班咁嘅話事人啦，呢班聖人咧係窒到嘅所以佢哋就係想殺害耶穌。而佢哋嘅理由咧就係講耶穌係叛國嘅，係叛亂嘅，就將佢交俾彼拉多。所以第11節經文，甚至係話祭司長亦都好容易咁樣嚟到係煽動群眾
係去想比拉多處死耶穌。呢一班人佢因為呢啲問題而想處死耶穌，而嗰班民眾係點咧？嗰班群眾係點咧？如果你話睇翻前文咧，群眾原本係想聽耶穌想跟佢哋嘅，跟住佢嘅，去聽佢講嘅，聽佢嘅教導嘅。佢哋好中意聽耶穌同埋挑戰佢嘅法利賽人啊、撒都該人啊、律法教師啊咁等等嘅人同耶穌去辯論嘅，以及喺聖殿點樣去教導人嘅。所以喺12章37節嗰度所講過，有一大群人都樂意聽耶穌，聽耶穌去講話，聽佢教導嘅喎。而之後喺14章1到2節，呢班祭司長呢班聖人咧都好想殺害耶穌㗎，亦都希望可以嘅，但係咧就點樣啊？就唔可以喺節日嘅期間嚟到係去進行嘅喎。因為免得引發民眾騷亂，因為佢哋咁樣做可能因為群眾啲民眾係跟從耶穌，中意聽佢講。如果佢哋殺害到耶穌嘅時候，會引起呢班群眾嘅騷亂啊嘛，咁樣驚群眾唔接受嘅。但係竟然喺呢一度係嘛？佢哋講嘅理由話佢哋講出嘅理由夾唔到口供。揾見證話耶穌係想摧毀聖殿呢樣又話佢點樣喺安息日做啲咩衰嘢，咁大家都講唔到口供，做唔到見證嘅。但係偏偏係而家咁嘅情況，將佢交俾彼拉多話佢叛亂啦咁樣，係嘛？而民眾因為佢哋對於經書或者我哋話講律法書咧、先知書同埋啲書卷咧係唔熟悉嘅，即係話彌賽亞究竟係點樣嘅身份唔熟悉。總言之，聽到呢班聖人所講嘅就信啦，就話佢哋耶穌就唔啱啦，咁佢哋就聽到就當係唔啱，聽到當唔啱因為佢哋都係對耶穌嘅認識不多嘛，係嘛？彌賽亞點會係個木匠嘅仔嘅啫，係嘛？君王嚟㗎嘛，係嘛？拯救者點會係咁軟弱嘅咧？所以佢哋好容易受到煽動嘅，而且當聽到呢個當權者嘅説話嘅時候，呢班領袖講嘅嘢嘅時候，呢班聖人講嘅嘢嘅時候，佢哋就亦都係擔心未來可能咧如果我跟從呢班領袖所講嘅，可能都有益處喎。聽到彼拉多所講嘅，所以佢哋就係起來，亦都係煽動埋彼拉多，鼓噪。而彼拉多係點樣啊？我哋又睇下，彼拉多其實係好聰明嘅，而且亦都好狡猾，係嘛？當大祭司審問耶穌嘅時候，冇提控過耶穌係自稱係猶太人嘅王㗎嘛，而猶太人嘅王只係基督呢個名或者係彌賽亞呢個名所包含到嘅意思嘅，因為彌賽亞本身嘅字嘅意思就係受膏者，而受膏者可以係君王，可以係祭司，可以係先知，而今時今日我哋話係甚至可以係牧師嘅，係嘛？係一啲主教嗰啲咁樣一個受膏者，甚至今時今日英國國王佢嗰個係登基嘅時候，亦都係按住禮儀由肯德貝利嘅大教堂入邊嗰個主教嚟到係去膏立佢，即係會咁嘅情況嘅。所以猶太人嘅王咧，只係佢哋係喺個含義裏邊包含住，既然你認係基督，咁於是乎就將佢交俾彼拉多而揾呢個罪名俾佢嘅。所以耶穌係冇自稱係猶太人嘅王。而第二節嘅經文嚟講，彼拉多就問耶穌：你係唔係猶太人嘅王啊？所以耶穌嘅回答話：係你講嘅咋，我冇講過㗎。其實嘅意思就係嘛？所以祭司長指控咗耶穌好多嘅説話，彼拉多又再問啦：點解你乜嘢都唔回應佢咧？其實佢話你睇下佢哋指控你嘅罪名係唔少嘅喎，係嘛？一路去數耶穌嗰啲不是，但係呢啲都係宗教上邊嘅違規啊嘛，犯例耶穌冇殺人放火係咪？冇偷呃拐騙啊嘛，係嘛？所以喺羅馬嘅法律嚟講係
都諗唔到咩原因。但係耶穌亦都唔回答彼拉多，亦都唔回答彼拉多，亦都係講緊呢樣嘢，而亦都係甚至係話令到彼拉多係感到驚奇嘅。而我哋去睇有機會嚇，大家去睇約翰福音嘅時候就會見得到呢個審訊入邊咧，彼拉多係會講話佢揾唔到任何嘅罪證嚟到係處理耶穌，甚至係想釋放耶穌，因為都冇犯羅馬嘅法律入邊嘅罪。咁彼拉多點審佢咧？彼拉多點審佢？就唯有希望可以放翻佢走，咁等佢哋係自己處理啦。咁等呢班猶太人，但係點啊？所以呢度經文就講啦，喺節期入邊咧，本來啦第6節就講彼拉多係按住可以群眾咧釋放一個罪。即係話有個施恩典、大恩典釋放一個囚犯嘅，而當時有個叫巴拉巴嘅係作亂嘅人即係有叛亂罪嘅，同叛亂罪嘅人喺埋一齊。嗰啲叛亂嘅人係點啊？亦都曾經殺人嘅，曾經殺過人嘅。佢喺埋佢哋一齊，咁佢呢度就冇講彼拉多係咪巴拉巴係咪都係一個殺過人嘅人啦。總言之係一個罪犯，喺一個大罪犯當中嘅。本來佢就應該係會係判處叛亂罪，亦都係會釘十架。而家就係要釋放佢，所以群眾上嘅人求彼拉多就按住一向嘅做法同佢哋做啦，係嘛？咁按住一個做法係點樣啊？咁彼拉多就問佢哋：你哋願唔願意釋放你哋猶太人嘅王啊？咁樣其實佢即係佢哋個奸狡處咧，就係喺度嘲笑緊猶太人。你哋嘅王，你哋交俾我去處死佢，點搞啊？根本就係，而且彼拉多根本話睇唔到佢有咩犯咩法律，只有個人走出嚟話自己係王。如果香港人都會記得嘅，即係翻咁上下年紀會記得，以前有個九龍皇帝㗎嘛，香港有個九龍皇帝嘅，佢係喺四圍咧就用啲筆嚟寫自己係九龍皇帝咁樣嘅情況。咁而家佢嗰啲字咧就俾人拓咗出嚟啦，擺喺香港嘅一啲特別啲嘅博物館嚟到係收藏嘅。咁嚟紀念曾經亦出過一個咁嘅人。咁啲字其實唔靚嘅，不過大家覺得有趣。自稱為王嘅人係點啊？佢四圍去寫嘢，咁當時香港政府咧就控告佢，只能夠控告佢係去即係刑事毀壞啦，當佢即係毀壞公物啊嘛，咁我畫花晒，又要再油個油，咁樣，但係都係最多係罰下款啊、收下監啊，最後都好多嘢都係放佢走嘅，即係話一個好輕微嘅罪嚟嘅啫嘛，咁樣。而耶穌佢自稱，就算佢自稱為王係如何咧？係嘛？係咪真係叛亂咧？咁有個人傻傻地都強，係嘛？但係呢班猶太人係點樣啊？佢係寧願耶穌係被釘死，寧願釋放一個罪犯巴拉巴，都唔情願放耶穌走。所以第10節經文就話，祭司長知道係因為巴拉巴係係彼拉多係知道祭司長因為嫉妒將耶穌交俾佢咁亦都係祭司長亦都係煽動群眾，寧願彼拉多釋放巴拉巴，而群眾亦都係受到呢個咁嘅係煽動嘅。咁於是乎，好聰明嘅或者好奸狡嘅彼拉多咧，就將個責任推喺呢班群眾嘅身上。第12節經文就同佢哋講，佢話咁樣你哋稱為猶太人嘅王嗰個人，你哋想我點處理？佢冇話自己係會，既然係咁，我判佢死刑啦，咁唔係。佢問翻佢哋點樣處理？問翻佢哋點樣處理？佢哋就喊叫話要釘佢十字架，釘佢十字架。咁於是乎，彼拉多亦都問唔清楚嘅，究竟佢犯咗啲咩惡事啫？因為彼拉多諗唔到啊嘛，諗唔到幾咩惡事，但係佢哋就完全冇講。經文第14節講啊，佢哋係越發喊叫，把他釘十字架，把耶穌釘十字架，咁樣。
因為彼拉多知道按當時嘅法律咧，佢係冇辦法係處死耶穌，但係只能夠話按住猶太人嘅想法，因為按住猶太人嘅法律咧，耶穌係可以係死罪嚟噶嘛，因為佢話猶太人話佢褻瀆咗神啊嘛，係嘛？按住佢咪，但係我哋上次都講咗，佢哋嗰個死刑可以係掟石頭噶嘛，係嘛？可以浸死佢噶嘛，可以係斬頭係嘛？但係唔可以釘十字架噶嘛，可以勒死，唔可以釘十字架嘅，因為釘十字架係當時嚟講係最大嘅刑罰啊嘛。但係偏偏呢班群眾竟然係話係釘耶穌釘死喺十字架上，咁於是乎點啊？彼拉多就為咗討好佢哋就釋放咗巴拉巴，把耶穌鞭打，既然係咁好啦，咁樣就將佢交俾人釘耶穌喺十字架上。咁我哋見得到嘅整個過程，彼拉多係甚至係話係為咗討好呢班群眾呢班人，因為彼拉多喺之前咧做咗好多錯事嘅。我哋睇其他經文見到嘅，彼拉多都曾經係話喺聖殿入邊係搞到褻瀆咗聖殿嘅，但係因為佢係分封王，佢係巡撫嘅，其他猶太人就冇辦法對付佢啫。但係而家佢為咗大家搞好翻個關係咧，就討好翻呢班人，討好呢啲係猶太人嘅領袖同埋呢班群眾。咁佢哋話係要處死耶穌，咁好啦，就處死耶穌。我哋見得到嘅，而呢班猶太人嘅領袖、祭司長、律法教師長老，佢為咗眼前嘅利益係嘛，為咗自己嘅面子，為咗佢哋嘅權力要揸喺手入邊，佢就諗辦法置耶穌於死地。而呢班群眾亦都無知被煽動，更加係失去理智咁樣要釘耶穌喺十字架上。彼拉多以冇罪為有罪，知道耶穌係冇罪，但係都當佢係有罪，係為咗自己未來嘅利益而行，討好呢班群眾，咁就去釘死喺耶穌。而我哋又點樣呢？我哋點解會信耶穌呢？係因為神對我哋有恩惠，係神醫治我哋，佢協助我哋家庭和諧。本來係老公有外遇，咁我就係信咗耶穌之後咧，咁我老公又翻嚟啊，咁樣家庭和諧係嘛？成個家庭齊齊整整，有個不孝子，佢而家佢又孝順翻啊，咁樣係咪啊？係咪咁樣？因為係信咗耶穌，令到係自己生意興旺，工作順利，甚至欠債嘅時候我都有錢去還呢？係咪啊？又或者我吸毒，咁而家我可以戒毒成功，咁所以我信耶穌。又或者係耶穌令到我可以上講台嚟去講道，我可以分享見證，又或者係耶穌令到我出人頭地，我參與詩班唱詩好威威，我獨唱好威威，係咪啊？或者係我信咗耶穌之後咧，我喺眾人面前係咪可以好有型嘅？哇！行出嚟，我自己自信心都好強盛，係咪啊？甚至有啲話我有抑鬱症都靠住信耶穌，我可以支撐到落去嘅。又或者如果我唔信耶穌係冇着數嘅喎，因為有啲地方如果我唔係教徒咧，咁冇辦法係有婚禮嘅時候有人證婚嘅喎，有個正式政府嘅人員嚟到證婚㗎。昔日嚟講係咁樣情況㗎嘛，要揾個主教嚟到證婚㗎嘛。咁如果皇帝得罪咗主教咧，就冇人，即係話你登基嘅時候冇主教嚟咧，就冇人嚟到係去高立呢個皇帝㗎嘛，係冇着數㗎噃，係咪？甚至今時今日亦都係嘅，有啲基督教學校要點啊？又或者天主教最好就係父母都係信耶穌啦，係咪啊？咁樣即係父母都入教咧，咁就容易收佢哋嘅仔女入學。即係話唔信咧，就冇咗呢啲着數㗎喎。
種情況係咪我哋話我哋信耶穌點樣啊？常常講有喜樂、有平安、有福氣。我哋係咪因為咁樣而信耶穌？會唔會係咁樣？神對我哋有恩典、有安慰，神對我哋有供應，神亦都係協助我哋，幫助我哋處事。神幫助甚至幫助我哋復國，咁我哋去跟從神，係一個有求必應嘅神，就好似昔日呢班猶太人、呢班領袖、呢班聖人咁樣，都係諗緊一啲喺耶穌身上揾着數，喺耶穌身上揾唔到着數嘅時候就處死耶穌咯。我哋會唔會係咁樣？神係咪從冇令人失望呢？耶穌令佢哋失望，佢哋要處死耶穌。神有冇令我哋失望呢？我哋話令我哋失望，甚至我哋要離開神。我哋常常都聽到呢啲故事㗎，係咪啊？有啲人佢離開神，有好多原因。如果神完全冇我哋剛才所講嘅一大紮所講出嚟嘅事情俾我哋，嗰啲益處、嗰啲好處俾我哋仍舊會相信神，或者係跟從耶穌。我哋願唔願意話係睇聖經嚟到係真正嘅更加深刻嘅認識耶穌、認識神呢？我哋願唔願意係繼續祈禱嚟到同神去親近？我哋係咪願意繼續去諗下昔日神對我哋有咩恩惠？我哋咁樣嚟去跟從神。昔日係睇馬可福音嘅受書嗰班人咧，係一班被迫害嘅耶穌嘅門徒嘅耶穌嘅信徒啦。佢都諗到嘅，自己嘅被迫害，見到耶穌佢係被殺嘅原因係咁荒謬嘅，係咪？只不過係一班人妒忌耶穌，一班群眾俾人煽動，耶穌就咁俾人釘死十字架上邊，咪好荒謬嘅一件事情。咁佢哋都係會聯想到自己因為信耶穌而被迫害，都係好荒謬。但係就係見怪不怪，冇辦法啦，因為將佢係。既然係咁樣，正如耶穌所講嘅，自己背起自己嘅十字架嚟到跟從耶穌啦。咁嚟到去跟從耶穌，唔係諗益處，但係要諗下係有代價要付出嘅。佢哋亦都係願意咁樣去付出代價。咁我哋都知道啦，呢幾年啦，成個世界都出現咗好多荒謬嘅事情嘅，甚至因為一啲而家發現啦 ，Covid 本身都唔係咩大病，係咪？只不過當時嚟講，全世界就係有班人去聳動，甚至係點樣啊？大家要強迫對方戴口罩，自己戴口罩不特止，要人戴口罩，要人去打嗰啲疫苗。嗰啲疫苗佢哋話好科學嘅，其實都未有驗證嘅，嗰啲咁啊叫科學嘅，係嘛？嗰啲理由，咁而家發現嗰啲係好荒謬嘅呢個病，係咪？佢傷害咗人嘅身體之外咧，亦都係全球嘅經濟受影響嘅。咁令到咧就係貧者就越貧喎，富者就越富喎。甚至而家嘅所謂嘅戰爭，世界嘅戰爭亦都好荒謬咁樣發生。係點咧？就係因為人嘅愚昧咯，唔係因為人嘅愚昧導致咯。所以我哋話有好多荒謬嘅事情就係咁樣出現。我哋話我哋嘅理智去咗邊？我哋嘅理智去咗邊？神嘅公義去咗邊呢？係咪？比拉多完全係不公不義嘅喎，係點樣呢？大家覺得呢啲嘢發生同我哋乜關係？我哋又係咪又係不公不義嘅咧？見到有人被冤枉、被遺棄嘅，我哋係咪唔出援手咧？應話我哋今日如果係因為有着數而信耶穌嘅。咁我哋其實同嗰班咁樣嘅猶太人嗰班領袖嗰班群眾嚟講，都冇乜分別嘅喎。如果我哋都係好
愚蠢咁樣係被煽動去唆擺嘅，不問是非嘅，不問公平公義嘅，咁我哋同嗰班群眾係冇乜分別嘅喎。如果我哋係睇人面色要跟大隊去揾着數，係亦都係奸奸狡狡咁樣去屈枉正直嘅，我哋同彼拉多係冇乜分別嘅。咁我哋點樣去跟從神嘅？因為我哋都係釘死耶穌，我哋都係將耶穌釘喺十字架上邊。而我哋最緊要思想嘅就係神愛我哋嘅時候，佢為我哋好嘅時候，係因為我哋好啊，係我哋係叻啊，我哋值得咁樣被神去愛啊，還是係神冇問乜嘢原因？正如佢喺出埃及記所講嘅，佢係滿有恩典、滿有憐憫。雖然以色列人係拜金牛嚟得罪佢，但係佢仍舊寬恕呢班人，因為呢班人係人，神就係愛人，愛我哋每一個，愛我哋每一個，因為我哋係人。而我哋信耶穌，可唔可以係因為耶穌係神，所以我哋信耶穌呢？因為神係神，所以我哋愛神，我哋愛耶穌。好感謝神冇因為我哋不濟而放棄我哋嘅，而神更加係賜下耶穌，佢嘅愛子耶穌嚟到我哋當中挽救我哋、赦免我哋，亦都更加係賜下聖靈嚟到引導我哋，叫我哋行神想我哋行嘅路。我哋藉住呢啲日子、呢啲假期，我哋一齊去思考下點解我哋去跟從耶穌，點解我哋愛神，我一齊祈禱。天父上帝，我哋祈求你施恩典憐憫我哋每一個。我哋可能好愚蠢，可能個內心好多嘅惡毒，好多嘅邪惡嘅思念，都祈求神你嚟到赦免，亦都祈求神你嚟到係引領我哋，教我哋行走你嘅路，叫我哋懂得點去愛你，叫我哋懂得點去愛人。求神你親自嘅指引，多謝你聽我哋祈禱，奉愛我哋嘅主耶穌基督聖名。